考題相同，答案卻有700萬種。呢個就係育兒。我哋由細到大都係俾佢選擇嘅，即係其實我哋好多嘢都冇對錯嘅，好開心嘅。即係其實小朋友其實就係要選擇啫嘛。我太太就係由全職轉咗做半職咯。你可以話係犧牲，但係另一個就係其實對小朋友個成長嚟講，多陪伴咧都緊要啊。最重要係咩咧？個成長上邊品格啊、價值觀、態度啊，定係成績咧？大家好，我係5學班嘅孫希日。我平時嘅興趣咧就中意吹樂器啦，咁我就係吹法國號嘅，都中意睇書啦。我屋企就有2個小朋友啦，咁一個就係希日啦，咁讀緊小5，另外我仲有一個小朋友讀緊小6，佢哋都喺加密愛禮信小學嗰度讀緊書嘅。我覺得係俾個空間佢哋去成長係最緊要嘅，希望可以就住佢哋嗰個興趣啦，去慢慢去俾佢哋發展咯。我哋就冇好刻意話啊，一細個嗰陣時就要佢去練某一樣嘢嘅，反而我哋都會俾佢好多唔同嘅嘗試啦，從中咧其實去觀察下佢究竟自己最有興趣嘅係乜嘢。其實你會見到嘅，如果佢有興趣嘅時候咧，佢會好投入去做，好主動話自己會好想去試下去做。咁你會見到雙眼發晒光咁樣嘅。其實以前細個嗰陣時咧，有一段時間佢話好想去打鼓，咁我哋又俾佢試下去打鼓啦。咁打咗一輪之後咧，加入咗學校嘅樂團，咁就開始打敲擊樂咁樣。不過後尾佢哋覺得個難度，佢覺得都唔夠啦，佢又想再試下啲新嘅嘢。跟住咧，我就上網 search 下啦，有啲咩樂器可以揀到啦。我見到咧銅管樂啦，用銅做嘅，我覺得好靚啦，同埋好有型，所以就揀法國號啦。同埋我覺得我有一個好想知嘅謎團啦，就係點解要塞隻手入去咧，同埋塞隻手入去對嗰個音準有咩分別咧？家姐話想試下小號，細女就話想試下法國號，咁就等佢哋試咯。試咗之後，佢哋又話覺得啊，真係佢哋都好想繼續練落去咯喎。咁我哋就所以揾老師每個禮拜教佢哋。咁你話會唔會啊？其實因為純粹呢個3分鐘熱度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佢又唔係嘅，即係個過程裏邊其實佢去探索自己咧，其實一定係有呢啲嘢佢會試咗唔啱，咪試下第二樣咯。但係我哋希望佢每一次咧，佢試嘅時候都係認真去試嘅。打鋼面琴嘅時候，佢每次表演之前咧，佢都係好認真去練習啦，每晚都喺度練習。我覺得從中佢嗰個態度先係最緊要咯。佢學到其實遇到困難嘅時候都唔係咁樣放棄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先係我俾佢去學一啲唔同嘅興趣，去最重要佢去掌握到嘅一啲態度咯。咁其實平日放咗學做晒功課之後咧，其實佢哋都會自己去練嘅。咁當然唔會練得好密啦，一個禮拜都係2-3次咁樣咯。咁每次練15分鐘左右啦，未必係去到一個好大嘅成就。呢個唔係我哋最大嘅期望，即係我哋唔係話一開始定半年之後你就要考級啦，1年之後要考咩級咁樣。其實純粹係佢哋一路學下識吹下咯。後尾我哋就俾佢試下考級咧，就原因就係因為我哋都想佢哋喺學嘅過程裏邊都有啲目標嘅。咁而吹嘅過程咧，其實係唔容易嘅。佢而從中佢係要不停去練習啦，去諗下點樣去解決佢遇到嗰個難關啦。其實希望佢培養到一啲興趣，譬如有時有啲唔開心嘅時間其實有個樂器可以陪住佢嘅喎，佢可以從中去幫佢舒緩到佢嘅情緒喎，咁樣。咁呢個先係我哋最主要想佢掌握到嘅嘢咯。咁同
圖先夜圖啊？點分？我哋又冇刻意咧編排幾時要去圖書館啊咁樣嘅，反而係真係好睇嗰個禮拜日啦，或者係嗰個長假期啦，嗰個時間個安排咯。我哋都會同佢哋一齊去計劃嘅，特別係長假期啦，因為佢中意睇書，所以佢哋通常喺長假期開始嘅時候咧，都會去借下書先入去圖書館。其實佢平時返學嘅時候咧，佢自己都會中意去圖書館嘅食飯嘅時候，所以其實佢都好多機會去借圖書咯。佢書局咧，佢最多去書局都係揭下啲書睇嘅啫，佢從來都唔叫我哋去買嘅，反而佢會中意去圖書館去借翻嚟。你睇下佢個翅膀，原來鵝嘅翅膀咧係細啲嘅，蝴蝶咧會大啲嘅。我哋就冇刻意咧要去睇某一類書嘅，我哋都係俾佢哋自己自由去選擇咯。我自己覺得唔刻意要去睇多字書咯。嗰輪咧佢中意睇漫畫書嘅，佢會睇好多漫畫書。佢有時會中意睇小説嘅，佢就會自己去揀小説。我哋覺得閱讀係一個興趣嚟嘅，佢應該係開心嘅個過程，而唔係被逼去睇嘅。中意嘅時候咧，佢自己去到佢讀完書，佢都會自己去睇。閱讀先有意義咯，而唔係為咗升學嘅需要，我要睇多啲書，識多啲字。我覺得呢個唔係閱讀嘅最重要嘅嘢咯。害羞嘅時候個臉會紅咧，係因為靠住心臟嘅跳動啦，血液會。其實佢分享多啲嘅，佢分享過程之中，我哋可能會再追問佢一啲嘢啊，咁樣去睇下會唔會一齊去再上網去 Google 去揾下啲資料咁樣咯。佢哋幼稚園啊嗰啲時間就真係會睇多少少繪本嘅書嘅，因為繪本其實有好多個想像空間喺裏邊啦，咁可以同佢哋一路睇嘅時候咧，可以引導佢哋去思考啦，去講下故事啊咁。你話唔係太多字喎，但係其實佢嗰個想像空間有好多嘅喎，其實都係發展緊成個小朋友創造力啊咁樣。從另一個角度睇，其實佢有呢啲能力，可能佢第日寫作嘅時候，佢個幻想空間可能又闊好多嘅喎，有一啲唔同嘅角度去諗嘢嘅喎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唔同嘅書有佢唔同嘅好處啦，咁但係當然我哋都會介紹唔同嘅書俾佢嘅，佢又自己會嘗試睇下咯。咁如果佢話睇完之後暫時佢都唔係再想睇住嘅，咁我哋都唔會刻意去逼佢要去睇好多呢啲咁嘅書咁樣咯。畫一次呢個圖嘅周界。因為我想做教育心理學家啦，即係有時經過社工室門口見到有教育心理學家喺裏面啦，好似一個老師咁樣，就會喺一個小朋友嘅基礎上面幫佢打一個好好嘅基礎，亦都要代入人哋嘅情景先可以幫到對方。我覺得一個優秀嘅小朋友咧，應該要有一個好嘅性格同埋態度嘅，譬如好似係良善嘅性格啦，可以係對人哋會識得去關心其他人啦。我自己對成績就唔係最着緊嘅，佢嘅品行從來都係我哋最緊張嘅嘢咯。慶幸啦，暫時到而家啦，2個小朋友咧，佢每年都攞到個操行獎嘅。我覺得攞呢個操行獎等於過攞個咩學科獎咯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去諗，其實我哋想點咧？即係我哋都如果生咗出嚟，我哋都要俾時間自己嘅小朋友咯。其中一個決定咧，就係我太太就係由全職轉咗做半職咯。翻嚟屋企唔係淨係要處理佢嘅學業，教佢做功課。其實另一個就係多啲時間去同佢傾到偈啊，了解到佢校園嘅生活啊。有啲乜嘢嘅問題嘅時候，可以從中去引導翻佢哋去點樣去解決啊，點樣行翻一條啱嘅路啊咁樣。你可以話係犧牲，因為犧牲咗少少嘅收入。但係另一個就係其實對小朋友個成長嚟講，多陪伴咧都緊要嘅。其實有咩事可以第一時間慢慢去引導到佢哋去行翻一條啱嘅路。佢想行邊度啊？行呢度。做咩要行樓梯嘅？你今日揀？運動啊！做運動。我哋由細到大都係俾佢選擇嘅，即係其實我哋好多嘢都冇對錯嘅。譬如有時翻屋企嘅路途中間，我哋都會譬如你今日你想行呢度啊，咁我哋咪行咯，陪你行呢度啦。有一啲唔同嘅嘢，可能今日會遇到嘅，咁佢或者有啲嘢佢好想睇下嘅，咁我哋都會俾佢去做。今朝咁樣啦，咁佢話想行呢條路喎，咁啊點解你想行呢條路？原來佢今日話我想做下運動，行下樓梯咁樣，即係俾佢有自主得嚟咧，其實亦都可以了解下佢原來有啲咩諗法喺背後嘅咧咁樣。
好開心嘅，即係其實小朋友其實就係要選擇啫嘛，同埋就算佢揀得錯咗都冇乜所謂嘅，選得唔好咁咪下次學點樣可以選得好啲咯。即係有時我哋會去旅遊都好咧，咁其實我哋會一齊去計劃個行程嘅，都會一齊去諗啊，咁我哋今次點樣行好咧？咁樣做完之後有時都會後悔嘅，哇今次做得唔好，今次呢條路喂仲行得個崎嶇喎咁樣，但係冇所謂嘅，選錯咗都係冇問題嘅咯。其實都係一啲少少嘅價值觀係從中去教佢哋嘅。我諗學術水平咧同教養小朋友咧唔係有最直接嘅關係嘅，反而父母嘅價值觀咧可能都會係影響緊小朋友個成長咯。其實個小朋友個成長其實都唔係淨係睇呢一刻個成績咯，其實係共通能力啦，一啲解難嘅能力啊，一啲創造力啊，嗰啲先至係長遠去影響緊個小朋友將來個發展係點樣咯。最緊要係父母之間其實都要諗一諗，希望個小朋友係最重要係咩呢？個成長上邊係品格啊、價值觀、態度啊，定係成績呢？因為每個父母有唔同嘅諗法，但係我覺得大家要攞到個共識啦。我諗90%後天，10% 係天生咯，先天唔係最主要令到一個小朋友可唔可以成為一個優秀嘅小朋友。佢成長嘅環境啦，父母俾緊啲乜嘢嘅經歷佢啦。優秀唔係讀書有幾多分，考到第幾名，考到最叻先叫優秀咯。優秀係自己可以做到佢最好嘅自己咯，同埋佢有一個好嘅品格咯。咁呢個先係優秀咯。每個小朋友都係佢成長路上邊嘅冠軍咯。唔係要同人哋去比較咯，最緊要係佢自己做到最好嘅自己。因為每個小朋友都有佢自己個性格啦，佢自己個品格啦。只要佢自己做好，行一條正路，只要每一日佢都不停咁進步，一日好過一日，揾到佢自己中意嘅嘢，佢自己去發展得到嘅話咧，其實都已經係好成功、好優秀嘅一個人咯。